到咗景德鎮，安頓之後就去咗桃溪文創街行街同埋食飯。呢一間就叫做小麻雞，由於老闆話呢啲嘢好辣嘅，就叫我哋唔好揀啦，驚我哋頂唔順喎。結果就叫咗魚頭魚腐煲，足晒料㗎，好大個魚頭，啲湯仲好清甜添。仲有呢一個嘅肉片炒辣椒，同埋呢個嘅腐皮竹筍。第二朝早，我哋再行一個嘅桃青文化區，賣陶瓷手工藝品同埋咖啡店等等。中午離開景德鎮，到咗墓園。星光步行街呢就好近墓裏面嘅，從中間巷仔入去呢就可以去到雲高古城。嚟到墓園呢有3種糕就要食啦，第一就清明糕，第二種呢就係呢個嘅墓園子糕啦。眼前見到呢兩碟餸呢就係糊豆腐同埋粉蒸魚，都係墓園嘅家鄉餸啦。嚟到墓園，我哋主要係睇2樣嘢，就係徽派嘅建築同埋曬秋。徽派嘅建築特色呢，就係白色嘅牆身同埋黑色嘅瓦頂，仲有民居、祠堂、牌坊呢，都係好著名㗎，被譽為徽州嘅古建築3絕啊！馬頭牆呢係徽州建築嘅標誌之一。因為房屋多數係用木做嘅，而馬頭牆嘅作用就係我哋防火同埋防風。仲有出名嘅3雕。就係木雕、石雕、磚雕，體現咗徽派建築嘅特色。開始入夜啦，有人越嚟越多。喺呢個雲高古城呢，每日都有表演同埋巡遊嘅，仲係免費嘅。頭先講墓園有3糕，就係清明糕、子糕同埋而家呢一個嘅氣蒸糕啦。睇佢嘅製作係咪有啲少少似我哋嘅腸粉呢？係咪好似我哋嘅腸粉呢？呢一個嘅雲高古城糅合咗徽派嘅建築，古老嘅城樓已經變成一個好商業嘅地方啦。雖然多店鋪，但係賣嘅嘢各有不同，唔會頂難市嘅。古城仍然保留住傳統嘅文化，係花燈啊！墓園嘅鯉魚響當地嘅地理環境同文化係密不可分。鯉魚係當地嘅特產，亦都係徽菜嘅主要菜式之一。而荷包鯉魚嘅形狀同埋顏色係象徵富貴同埋吉祥，成為墓園飲食文化不可缺少嘅。古城每一晚都有煙花同埋鯉魚巡遊，如果好彩仲會遇到有打鐵花嘅。一躍龍門，升價10倍，而家開始巡遊啦。巡遊嘅人都係村民自發嘅，佢哋希望能夠吸引多啲嘅人客，實帶動呢度嘅旅遊事業。一朝早，我哋就前往黃嶺
曬秋人家。呢度咧有 A、B 兩條嘅索道，係視乎自己嘅行程規劃啦，係要入場費㗎。呢度4季都係人山人海。而家眼前呢啲咧就叫做爆米花，都係免費俾大家食嘅。嗱，喺墓園呢個嘅黃嶺咧，4季咧都可以曬嘢嘅，視乎有咩嘅農作物啦。咁喺9月至到12月嘅上旬咧，就可以曬呢個穀啦、玉米啊、辣椒啦、黃菊啦、柿子、南瓜、紅楓同埋呢個銀杏嘅。考驗你們自己家人哈。大家眼前有個鐘咧，有個花瓶啦，仲有個鏡啦嚇，就叫做終身平靜。終身一想，就是那個祝各位哈一生東西啊！呢啲咧就係標啊！佢哋咧家家戶戶咧都用佢屋頂嘅簷篷咧，嚟曬嗰啲農作物嘅。由於咧色彩鮮豔咧又有特色，所以呢個原本寂寂無名嘅小村落咧，就變成一個打卡嘅名勝啊！午飯之後，我哋就去李坑。呢個村咧唔算好大嘅。行1個鐘頭多啲咧，就已經行完㗎啦。我哋沿途見到好多學生咧，向呢一個嘅地方咧寫生，向呢度取景咧都幾靚嘅。好啦，我哋咧下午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咧就叫做月亮灣。黃昏我哋再度打車去到叫做霧裏洲呢個地方，參觀咗呢個叫做金庸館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金庸小說嘅，一入嚟見到嘅梗係小龍女啦，同埋神雕啦。裏面咧都冇乜特色嘢睇嘅。喺霧裏洲嘅重頭戲就係晚上嘅打鐵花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今日就去獅溪鹽村，我哋而家咧就進入鹽村先，呢個係第一個村。鹽村咧基本上都係大部分都係老人家，遊人亦都唔算多，村民亦都唔多。基本上咧都係睇碼頭場同埋村屋嘅特色。鹽村同獅溪村中間就隔着呢個嘅農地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去獅溪村，每個村都有自己嘅牌坊㗎。獅溪村就比鹽村熱鬧啲，而呢條小河咧，你可以租艇喺上面飲茶同埋聽歌或者唱歌都得㗎。到咗獅溪村，我哋先嚟到食個午飯先，然後再慢慢行獅溪村。呢度咧有啲家庭式嘅食店啦，同埋賣土特產嘅鋪頭啊。獅溪村咧嘅指示咧就比較清晰啲，而屋內嘅擺設嘅裝飾啊，都保持得非常完整。
玻璃後面咧有100個唔同寫法嘅壽字嘅。獅溪村咧嘅碼頭牆咧係更大更闊，我覺得係好靚。黃昏咧，我哋又翻去環高古城嘅西湖嗰邊啦。我哋晚餐咧揀咗一間懷舊嘅餐廳嚟食晚飯，仲有薩克斯風嘅伴奏添。我第一次聽呢首歌我就中意啦，咁我就問呢一位樂手呢首係咩歌啦，佢就話俾我聽，又叫做《世界這麼多人》。行程又差唔多到尾聲啦，等我介紹下我哋住嘅酒店環境啊！我哋住近墓園站附近，尖天游火車站嘅位置。酒店周圍仍然有施工嘅進行，但係交通仍然十分方便。尖天游係邊一個啊？係中國嘅第一個鐵路建築師，佢好出名㗎。第二位就係金庸先生。墓園果然係地傑人領啊！大家可以輕輕鬆鬆咁樣悠閒地遊覽呢一個小鎮墓園。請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多謝支持同埋觀看。